屋企空間有限，但又唔想一部抽濕機推嚟推去，呢對大小兼備適合污居嘅抽濕孖寶就啱晒你啦。13.5公升嘅負離子空氣淨化抽濕機，又細又抽得，有齊獨立乾衣同睡眠模式，足以應付日常生活習慣。抽濕同時仲可以開啟埋負離子淨化，全屋都時刻咁乾爽啦。至於呢部24公升抽濕機，深度就只有20cm， 仲可以隨時隨地 WiFi 控制，加上1級能源標籤，慳位又慳電，配合多個貼心設計，對日常抽濕都綽綽有餘，仲可以幫你慳埋唔少功夫同時間添啊！4.2公升大水箱容量，唔使成日抽收下要倒水，加埋活性炭過濾網，幫你去除空氣中嘅異味。平時洗完衫用佢嚟乾衣都一樣得㗎。